你做乜嘢咁衝動得㗎？用呢個大挪移咁捲晒我哋翻嚟。頭先情況非常之危急啊，所以冇時間同大家解釋清楚。事關咧，我去巡視個現場嘅時候，發現到啲嘢。有自台再嚟，再嚟啊！唔好意思，我係今晚表演嘉賓大四喜嘅助手啊，我想問下今晚擺壽宴嘅係咩人咧？大 B 哥你都唔識？佢啱啱先搶浩南老尖嘅地盤啫喎，咁出名你都唔識，今晚搞條雙喜臨門啦係嘛？係就行埋過去，講幾句恭賀説話，攞封大利是有你着數。唔該晒。大佬，種種跡象話俾我聽，個壽宴好可能由喜事變為喪事。如果佢哋真係打起上嚟，就會刀光劍影、腥風血雨。喂，咁古惑仔有幾把刀喺身咧，好正常啫，一陣吹到咁大啊！寶仔，凡事做到最壞打算係我習慣嚟。萬一佢哋真係打起上嚟嘅話，我一個人真係保護唔到大家嘅安全。